呢個咧就係文化遺產嘅重要組成部分啦，喺呢個城市。呢個成個港口都係一個呢個文化遺產嚟嘅，但係咧就以呢度嘅歷史最悠久啦，就係當年嘅舊城所在啦。有呢個教堂啦，有古城堡啦、古城牆啦，見證咗羅馬2000幾年嘅輝煌嚇。咁啊，既然都講到呢度啦，就要講下啦。呢個咧就以前羅馬嘅一個重要港口啊嚇，征服迦太基就喺度出發㗎啦。好多海軍去非洲啦，都係喺度出發㗎啦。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就扼守住呢一個出海口嘅重要城堡。入邊咧就係港口啦，以前嘅羅馬軍隊嘅港口啊，係咪啊？嗯。